哇呢個人仲唱歌仲行出嚟做咩啊？咁你今次整呢一隻歌係最大嘅目的係想做到啲乜嘢啊？我覺得我兩個嘢嘅 purpose 都好清晰嘅，就係我想。你而家幾多歲啊？我而家咁真係有10年，即係30日。其實應該唔止添啊！我覺得10年真係應該唔止。係啊，係啊，我覺得嗰陣時係我去做野仔嗰個訪問，佢哋要學跳繩，跟住你就教佢哋跳繩。嗰個地方係喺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度。嗰個地方係我大圍嘅 studio。啊，係啊，係啊，我啱啱開咗 studio 冇耐。跟住之後就失散咗多年，然之後我哋就再相遇翻。係啊，覺得好神奇，太神奇，真係好神奇。佢嗰陣時就係 BB 嚟嘅，係我覺得真係成個僆仔咁樣啦，之後乜都唔識咁樣啦，好搞笑啊！好咁啊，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鄧明芝過嚟，我哋傾下偈啦咁樣。咁咧，我想你介紹下自己。係，咁哼咗個窩好似。好啊，慢慢。介紹下自己啊，我係 Benji 啦，咁我係我都會仲會介紹自己係一個歌手嘅，雖然我而家少啲喺幕前唱歌，咁但係我而家咧都仲係好少做歌手嘅成分啦，但係我而家又轉咗做 influencer 啦，我又係健身教練啦，我自己又有個網店賣緊嘢食啦，咁所以我會介紹自己係一個 slasher 咯。即係如果真係要你揀一個職業，你會揀邊一個？如果依家我諗我會係一個 fitness influencer 咯。OK，係因為我覺得即係我哋啱啱有講過，就係我哋認識嘅時候就係好耐年前啦，係10幾年前。有冇10幾？有啊，真係㗎。我年齡啊！我記得嗰陣就係因為佢個節目叫咩耶魯唔知乜乜乜嘅。學咩？所以每一集係要學啲唔同嘅嘢㗎嘛。係啦，咁樣咁咧嗰陣我就啱啱搞咗 studio，然後咧佢哋就上咗嚟 studio 學跳繩咁樣啦，之後就覺得咁係10幾年前啱啱認識你嘅。係。咁嗰陣你都淨係好 actively 都仲係一個歌手。嗰陣時好似都仲係好 active 嘅，類似係我啱啱都自己好似出完隻碟，定係唔知都仲係，總之仲係有唱歌咯。咁咧其實我覺得我哋好多年之後相遇翻，然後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好神奇啦。我都覺得好神奇。係啦，之後第二件事就係我覺得哇好犀利，你仲可以好繼續咁做緊你中意做嘅事，可唔可以咁講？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因為我自己都覺得自己係好幸運，即係由細到大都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咁無論係唱歌啦，咁跟住突然間就跳咗轉型去咗做健身教練啦，做運動有關嘅嘢啦。咁跟住之後，因為我好中意食嘢，跟住自己有個網店啦。咁所以我而家其實基本上自己做緊嘅嘢都係自己中意咯。我想而家好想講個網店其實係賣大閘蟹啦。係啊，盤菜大閘蟹，所以依家呢排都係季節嚟嘅。大家如果要食大閘蟹可以揾到。唔係因為我嗰次咧真係想，真係有 order，我真係有 order 到啦。因為我覺得因為我食過幾間都麻麻地，然後咧我就覺得既然你有啦，即係就試下啦。即係我想講咧，我親自送貨㗎。係，真係㗎，親自送，唔係我攞嘅，係真係。即係我想講勁好食咯，即係我覺得第一次係食到咁多糕啦，即係佢真係爆糕啦，然後係真係超級好食，然後我啲 friend 全部都讚咯。今年你可以俾翻張相，我會。係啊，係話我聽。係真係咁啱，所以近排就見到有大閘蟹就好想買嚟食，所以喺邊度攞到啲咁正嘅貨真係好正。都係真係喺每日新鮮運到嘅。哦，真係。係喺內地新鮮運到。係咯，之後就覺得你好犀利啦，即係由一個歌手 artist 啦，咁慢慢轉型做 HYROX 啦，又見到你玩 HYROX 燒住好勁啊！我想講上次仲要問咗佢，你係玩我唔記得咗你係今次玩 solo 啦，之後你估下佢 solo 幾耐？我係1個鐘頭50幾分鐘咯。係啊，但係都係慢咗咯。我想講，因為我自己係想係1個鐘頭45分鐘內完成。想講我上次第一次玩，我同一個女仔拍啦，我哋都係玩咗1個鐘頭50幾分鐘。2個人喎，係2個人喎，但係佢係1個人喎。我想講係，我覺得可以再好啲嘅。係啊，真係覺得好犀利，因為我哋咁樣輪住做，當然我哋冇 train 過啦，即係我哋就。但係你係做男仔嘅重量啊嘛，都唔一樣啦。咁但係都唔係咁講嘅，但係我覺得個位係真係好難嘅啫。
因為佢即係會提升你個 heart rate 好快啦，係所以你 manage 嘅個 heart rate 其實係好重要。我覺得自己點解會參加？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咧，即係我每一年咧都會揾啲嘢去挑戰自己。即係我覺得人係要不停咁樣進步。所以我每一年都會可能喺運動上又會揾啲嘢去挑戰自己啦，參加啲比賽啦，跟住又可能又會每一年都讀啲唔同嘅 course 去增值自己啦。我覺得你要一路不停咁樣進步咧，你先至唔會俾即係學你話齋，點解我即係可能仲做緊啲自己中意做嘅話，仲可以做到咧？就我覺得每一個人都要不停咁樣進步，先唔會俾呢個社會淘汰咯。咁但係其實我就想翻去問翻一個問題，就係其實點解你當初係會想即係做歌手嘅？其實當初就唔係即係你其實我真係冇諗過自己要做 artist 嘅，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咁就跟住之後咧，我屋企人就知道我中意唱歌啦。咁我就因為我自己細個咧係即係讀中學嘅時候都會參加啲歌唱比賽啊，咁樣咧又會攞到獎啊咁樣啦。咁我屋企人就知道我好中意唱歌咧，跟住就揾咗個唱歌老師俾我學唱歌。咁咧嗰時都係學下咁樣啦，咁就學咗幾年啦。咁跟住之後就我自己就喺度諗其實。即係你學唱歌學咁多年，咁你又好想知道自己學咗啲嘢用唔用得着啊？去到邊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我就不如膽粗粗就去報咗當時嘅全球華人新秀歌唱比賽。係啦。咁點知一路咧有2000幾個人一路唱，一路俾我入到8強喎。咁其實我已經覺得對自己都有個交代㗎啦。但係咧咁我屋企人就即係機緣巧合之下有啲 connection 啦。咁就不如你咁中意唱歌，咁試下簽經理人入行啦咁樣。咁個當時咧就即係順理成章咧，咁就參加完個比賽咧，就即係屋企人嘅幫助之下咧，就識咗當時嘅經理人啦，咁跟住就入咗行啦，咁樣，咁就無啦啦即係中學畢業，跟住就變咗做歌手咁樣咯，即係我係冇返過任何工，一做完學生，跟住就一跳咗去做 artist 咁樣，所以我就好細個就入咗行咯。所以啲人就成日都話我好細個就聽你啲歌，係因為我好細個就入咗行，所以你哋好細個聽我啲歌，就唔係因為我年紀嘅問題。都係嘅，你話係就係啦，係啊，咁樣咯。我都係細個就已經。係啊，咁所以其實都幾開心，即係我自己覺得好幸運嘅。雖然係即係唔係話由細個就話我要立志做歌手咁樣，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有機會接觸咗呢一個工作啦，我都好開心，因為做 artist 係每一日咧都好新鮮啦，你遇到嘅嘢、遇到嘅人啦、做嘅事啦，每日嘅 schedule 都唔一樣啦。咁當然當中真係都有啲高低起跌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都冇話好後悔去做呢一樣嘢咯，即係呢一個職業咯。其實我想講都真係第一次聽你講，即係呢一個咁樣嘅。係咪我而家都有啲感動，攞紙巾俾我。係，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好犀利啦，就係由當初即係識咗你咁耐啦，然後即係我覺得當我哋可能我之後慢慢變咗叫做 influencer 之後，我哋再喺可能 event 嘅時候撞到嘅時候，就覺得哇好犀利啊！即係大家都仲可以喺呢個世界度生存到。係，我覺得好得意，即係咁講係可以咁講，因為我成日都同人哋講，即係你喺香港咧，只要你唔怕唔好話係唔係由低做起，即係只要你唔怕重新開始去接觸一啲嘢，或者你唔好有 ego，覺得自己曾經係我曾經係歌手啊，點解我而家要咁樣啊？或者即係曾經有得到過一啲嘢嘅時候，我覺得你唔好怕要去重新嘗試接觸一啲新嘅嘢，但係就覺得自己仲係喺嗰個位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明啊，我明。係，即係我好怕係咁樣咯，即係可能，但係即係點樣講咧？我覺得我都唔介意即係講真，因為喺我歌手嘅生涯入邊，我都唔係話 achieve 到啲咩好犀利嘅成就啦。咁即係可能淨係有隻歌大家好中意，好多人聽咁樣。咁但係即係我都唔會話因為自己曾經係一個 artist，然後而家可能唔會好貼地啊，或者即係唔會去做一啲自己唔想做嘅嘢咁樣咯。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有一個好類似嘅 experience 啦，就係因為我曾經贏過世界冠軍啦，係咯。之後咧我就覺得之後你做，因為咁尤其是仲要係我準備退役嘅時候啦，係。之後就會覺得其實我好需要去學習放低呢個 ego， 就係因為即係我以前就係好勁咁，但係個位就係你勁完之後叻，係咯，即係。
你唔可以 keep 住喺個 peak 嗰度。係啦，你唔會永遠都喺呢個位置，而你唔繼續轉型。即係譬如我以前有一個朋友咧，佢係即係可能曾經都會比較出名啦、好紅啦咁樣啦。咁但係可能當佢退翻落嚟、跌翻喺個 peak 跌翻落嚟之後啦，咁跟住可能話因為有公司想簽我，但可能係我要做啲5、6、7線嘅角色啊咁樣。我唔會咯咁樣啦。咁就之後咧，即係從來都乜嘢都冇再發生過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要由歌手轉去演員或者點樣，你可能要由從頭去做起，但係你真係好中意做呢行㗎，我覺得你都要接受咯。即係我覺得你都要去接受，然後慢慢再爬翻上去咯，而唔係你可以想諗住自己一路會 keep 住喺呢度咯。而係因為你喺呢度嘅時候，你已經跌咗落去，你點樣可以一嘢再冇可能一嘢再彈翻上去？係啊，同埋因為我覺得之後可能例如我哋咁多個角色，其實每個角色都有佢好特別嘅嘢要學。係啊，而你唔學識或者你攞住你自己以前嘅心態就係我係最勁㗎啦，我係最 top 㗎啦，其實你係永遠唔會知道。或者你永遠咁樣跌得仲痛咯，我覺得都係嘅，同埋係啊，即係我覺得好似尤其是可能例如我做 content 嘅時候啦，我就會覺得我以前其實好 insist 係要做啲好勁嘅 passing 啦。咁但係大家開始明白咗世界係點樣運作之後，你就會開始 lower 咗個 standard， 就係可能有時候有啲嘢要拍樣靚啲啦，要 lifestyle 啲啦，然後都好勁咁樣，好搞唔掂喎。係啦，即係你要好似 TikTok 舞多啲啦。係。咁就會覺得，其實我係咪已經唔再係嗰個我，或者可能好多其他人睇你就係你變咗一個網紅。即係你已經唔係再跳繩最勁嗰個啦。係啦，你即係一個喺度 sell 自己樣 ，sell 自己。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好緊要喎，因為即係你喺呢一個地方度立足嘅一個位置，即係唔可以成日都話自己係最勁，或者中意你嘅人唔係淨係想睇到你最勁㗎嘛。即係你一個人係一個品牌嚟㗎嘛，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即係我有時會覺得就係因為我本身係因為跳繩而做呢樣嘢啦，然後我當聽翻即係可能例如中間做 content 呢件事其實 disconnect 咗 from 跳繩界都一段時間。咁然後我聽翻人哋嘅 comment 就會變成我會覺得其實我其實 somehow 都係為跳繩做緊一啲嘢。但係可能你可以做完之後翻去跳繩嗰度都得㗎嘛。都係，所以呢個我覺得我依家係我嘗試做緊嘅嘢，但係即係會覺得其實有啲人真係會唔會明白啦？而我記得我真係有一次我好唔開心嘅，就係我好耐冇教過 workshop 啦，然後我就去教我個 friend 一個會嘅 workshop，然後咁嗰度啲僆仔同我隔咗幾個 generation 啦，咁然後我生得出唔係應該要生得出㗎啦。之後我真係去到嘅時候，頭幾個月聽到即係一個僆仔就講咗一個字，就係叫做網紅咁樣咯。即係我心入邊就有少少難受就係先，我會覺得其實呢個某程度上都係我嘅工作嘅一部分。係，但係你睇到嘅網紅唔代表全部嘅我。咁我反而同你個心態係有啲唔一樣。即係我係咪 influencer 就等於網紅啊？我覺得第一件事係大家唔會識得分 influencer、網紅、content creator、KOL 係。其實我都冇乜所謂點樣分即係你叫咩名都好啦。因為我自己喺我角度就係覺得譬如我以前係做歌手嘅，我會唱歌去感染其他人啦，俾到其他人共鳴啦，或者帶一啲故事俾人啦。咁但係當我轉咗型做健身教練之後咧，其實我嘅職責係即係唔好話職責咁偉大，即係我做緊嘅嘢都係一樣。即係我都係用我生命去感染其他生命。因為我做完咗運動之後，真係好多人都睇完我做運動，即係覺得哇你好勁，我都會因為你而做運動啊！即係我都因為你去試咗跑 high rocks 啊，我都因為你去，因為我之前有跳 pole dance 啊，跳 pole dance，我之前有打過 MMA，我都因為你去打拳啊，然之後因為你減咗10磅啊，即係呢啲你都係用生命去感染其他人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其實唱唔唱歌都冇乜所謂，只要你令呢個世界即係人令到其他人一齊變好，我覺得已經係你已經唔需要理會網唔網紅、influencer 呢啲字咯。即係我覺得你做緊嘅，即係你自己知道自己做緊嘅嘢就係你去感染其他人，呢個名根本就唔重要咯。我明白，但係咧有時候你又會覺得，我覺得我自己一個好大嘅位就係因為我做嘅運動唔係一個
主流嘅運動啦。咁你跳得簡單啲咪可以變？唔係你下下跳到世界冠軍咁㗎嘛？嗱，佢講下，攞唔到獎我試下講。交叉咁樣都可以好簡單，你可以由呢啲簡單咁感染到我又俾你感染到啊！上次我係試咗一個係跳完放繩拍手定唔知放繩接翻喎，哇！我成功咗，我自己都好開心咯，係咯，即係呢啲咯，我覺得 OK。我覺得係嘅，所以我覺得我有少少就係，我覺得我本身自己嘅問題係有少少分唔開，就係本身係一個運動員同埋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我將兩樣嘢放埋咗一齊，而咁啱就係我做 content 嘅時候就係我啱啱贏咗世界冠軍嘅時候，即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就呢兩樣嘢好似綁定咗一齊，就係咦我要做一個世界冠軍嘅 influencer， 咁所以某程度上我就會有好多壓力自己，係啦，即係好多道德綁架咗自己，就係究竟咦我好似做唔到世界冠軍啦，又再，但係我又喺度做緊一啲好網紅嘅嘢咁我就會喺度不停咁樣捽自己。諗下，即係我覺得你而家問心，你係想做咩？你唔好覺得自己最想做係乜嘢？呢一刻唔係，但係我覺得我兩個嘢嘅 purpose 都好清晰嘅，就係我想 inspire 多啲人跳繩。係咯，即係而我覺得呢件事同我依家出歌其實某程度上嘅 purpose 都係一樣啫，就係因為我想係咯。但係即係我覺得每個角色你會有好多 conflict 先，即係你做一個運動員都好希望你做嘅 content 係好勁。我都有呢啲掙扎嘅，即係譬如因為我雖然即係而家譬如少咗唱歌啦，咁即係去到某啲位就係好多人都會話你點解唔唱歌啊？你再唔出新歌啊？點解你唔喺即係可能你自己嘅 social media 度錄啲cover擺出嚟啊？即係完全其實我哋一開我嘅 IG， 其實我係甚少即係關於唱歌嘅嘢。咁但係當我一會唱嘅時候咧，即可能又好開心啦，即係有啲人係會揾你去表演啦。但係 as 表演嘅時候，佢就會當咗你係一個網紅。即係學你話齋學即係 influencer 嘅價錢去做嗰件事啦，咁但係同我以前做歌手又真係相差得太遠，咁呢個都係我好掙扎嘅位，就係咁我仲唱唔唱？但我又真係好中意唱歌，但係如果我接咗呢一個 job 咧，我將我自己嘅價錢去咗呢度嘅時候，我就翻唔翻上去㗎咯。咁呢啲位都係我自己會掙扎，咁我有陣時我都會。唔緊要啦，我寧願唔去接呢啲 show，但係我都依然係即係會等一啲機會去，有機會可能可以令到自己再上翻舞台嘅話，咁先至再做咯。咁我覺得係咁。講到呢個位就係咧，我之前見到係 Fresh 啊，係嘛？有人講過話，即係我好想聽你繼續，你會唔會出新歌啊？咁樣。係。咁你自己嘅諗法會係點樣？其實我自己諗法係會嘅，但係等緊機會咯。因為To be honest， 我係錄咗啲歌係冇出街嘅，即係幾年前嘅時候已經有諗住錄咗一啲新歌係冇出街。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個位就係、你都明白，可能一個indie 自資嘅歌手啦，如果你就咁派咗隻歌，因為喺市場上講真，你做一隻歌其實真係唔平，即係可能都要幾萬蚊啦。跟住之後，如果你再要拍埋 MV，又要可能要加多10萬8萬啦。即係其實你要做一件事，一隻歌咧，唔係話做就做啊。你做咗之後啦，咁你使咗呢嚿錢，你派咗呢隻歌，但係你又冇一啲 plan 去即係一路 sustain 佢嘅話咧，其實你嗰嚿錢10幾20萬咧就會冇咗。咁我又唔想咁樣嘥咗隻歌，即係嗰啲歌我自己都好中意，但我又唔想咁樣就即係派完就冇咗就算咁樣。咁所以我都喺度等緊機會啊！到底我應該係幾時先出咧？其實可以透露俾少少俾大家聽咧，準備就會㗎啦。因為啱啱我就完成咗一個 project，咁我自己都好開心，因為我都冇諗過會發生呢個 project 嘅。但係應該都大家出嚟嘅時候都會覺得好 surprise， 哇！點解而家先做呢件事嘅咁樣？咁嗰件事之後咧，即係呢個 project 完咗之後咧，咁就係有機會就係會派新歌，咁大家就可以期待一下咯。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就冇啊，都係隨緣咯。而家你問我。會唔會花好多心機或者專注喺唱歌上邊咧？咁冇以前咁執着，即係一定要做咯。咁我覺得
大家有機會聽到咪聽到咯，睇到咪睇到咯咁樣。即係我自己開心就算啦咁樣。因為我記得我上年即係喺 event 度咧，我傾過一次偈啦，之後我就覺得係啱啱先開始諗我要出隻歌啦，然後同你傾偈啦，然後你就即係你都 mention 過其實出一隻歌真係好難啦。然後我去到呢個位，你就知啦。我想講即係 respect to 所有歌手。我而家覺得而家新世代嘅即係 indie 自己做歌嘅歌手啦，佢哋真係好犀利啦，因為佢哋真係就要自己出錢啦，跟住碌好多人情卡啦，然之後又唔知點做啦，跟住做咗好多嘢啦，然之後可能做完之後都唔知自己即係好 lost，跟住又繼續做啦，即係好傾家蕩產咁去做啦，即係覺得好犀利咯。係啊，同埋即係我覺得尤其是而家咁多 platform 啦。即係你要每一個 platform 都做晒，你每一 type 嘅 content， 每一 type 嘅嘢你都要做晒。然後即使可能你揾到一個 platform 嘅幫手，但係個 platform 都未必係最 major 嘅 stream， 所以某程度上其實你要 invest in all。係啊，然後其實係啊，真係好辛苦㗎，要排歌，尤其是真係冇唱片公司嘅人真係。係我而家有少少後悔，唔係真係講笑，但係有時我覺得係咯，真係好，原來真係好多嘢做啦，同埋即係其實你推一隻歌都唔係真係咁容易，即係我覺得你錄 content 你有機會俾人睇到，但係歌你要人哋繼續聽落去，你真係要本身首歌好好，然後有一啲 value provide 到俾人哋，咁你先可以繼續到。所以我覺得即係喺度做緊嘅時候就會覺得其實即係我而家呢個 moment 有少少覺得原來自己唔夠犀利咯。唔緊要喎，但係我覺得因為都係你第一隻歌啫嘛，我覺得你今次可能攞啲經驗，我知道原來係要咁樣嘅，咁你下一個做好啲咪得咯？你仲咁後生，你仲有咁多時間。唔係咁，唔係即係我覺得有少少有個位就係，我覺得我自己喺呢幾年啦，即係我覺得因為由我跳繩開始 ，Covid 開始啦，即係我已經轉行做 tech startup 啦，然後我做 app 啦，之後做content 啦，然後我覺得我自己睇多咗好多呢個世界，然後我又覺得好似有少少去到呢個位，就係我覺得我做一首歌，然後我會好希望自己可以應用翻我學到嘅嘢。咁所以你覺得應唔應用到啊？我覺得應用到嘅，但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因為你出歌嘅時候都係你 start something new 啦，即係對於人哋嚟講係個新嘅開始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都係要時間去改變，或者要去摸索究竟你嘅 audience 中意你做呢一樣嘢嘅乜嘢，然後或者就算我諗咗好多 content type 都好啦，即係我會覺得我都要 keep 住每一次出完之後，我再 adjust 翻後一個 content， 我要點樣令到嗰個 content 係做得好啲，同埋我覺得尤其是依家，即係嗰個好難做嘅就係因為我覺得依家個 algo 好 interest based 啊，然後即係以前其實你有 followers 你就可以散 distribute 出嚟，但係我覺得依家就係因為好 interest base 啊，而我嘅 interest 係好唔係 major interest 啊，所以我就覺得哇好難啊！即係我唔係做緊 major interest， 但係跟住一個 interest base 嘅 algo 去做嘅時候，就覺得其實可能有啲流量嘅密碼要做多啲啦，即係有時我會覺得除衫係咪啊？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啦，即係就會覺得係咯，即係好難咁樣咯。咁我覺得其實我有少少唔開心嘅，就係因為咧上年咧年頭啦，我就見到有幾個男仔嘅 fitness 唔係叫 fitness， 即係跳繩嘅 influencer 啦，香港嘅、外國嘅，咁佢哋同我高到某個位，即係 170K 度咁樣啦，大家都喺個位停咗嘅，然後咧佢就開始揾到自己定位，就係除上身衫啦，然後佢就開始 grow 到6秒。哇！然後咧，我嗰陣自己心入邊男女嘅流量密碼都係一樣。係啦，即係係啦，然後唔怪得知我都仲喺40幾 K 我都想上6秒，但我冇呢個本錢。係冇咁講，但係真係我覺得就係我嗰陣。就係我唔想做一個，我明啊，為咗要流量而 keep 住除衫嘅一個人，即係我覺得我明白係有，即係我都有最近聽過一個人講，就係你即係雖然係你除衫你會 grow 得好快，但係to be honest， 即係可能一啲品牌或者係一啲高貴少少嘅品牌嘅客戶又會唔會中意你成日除衫咧？係啊，即係你切唔切合到佢哋嘅品牌咧？其實又未必一定得，即係佢哋就喺度講就話，除衫嘅人係高得好快，但係佢哋賺唔到錢啊。係，同埋我覺得某程度上，如果你淨係靠除衫嘅話，其實你嘅 audience 係睇你除衫，係啦，即係如果你做其他嘢，我其實係幫助唔到。係啊，咁所以
我覺得呢個係我有掙扎啦，係咪？係啦，係我嘅平衡，即係就話阿倩，我覺得我呢一兩年就好努力。掙扎，唔係，連諗都唔使諗，唔使做，因為冇嘢睇。唔係，但係咁都係練，即係我係練啫。咁但係我就會覺得係咯，即係會覺得我好，即係好似之前咁樣啦。我就聽到有啲人同我講就話啊，跳繩我唔知要點樣同佢 work 㗎咁樣。咁我就覺得我呢兩年好努力咁樣做好多唔同類型嘅片話俾你聽。其實我識得拍其他片，我只係我嘅強項係跳繩啫，但係有其他專長。係啦咁樣。咁然後我就會覺得我一直好努力咁樣，就係去平衡一個好 all round 嘅 influencer 嘅角色啦，咁樣。咁但係我尋日其實有少少一個 moment 就我喺度碌好多跳繩嘅，然後我見到外國就係有一堆可能即係真係唔識得跳繩嘅，就我覺得佢哋就係攞住3-4招啦，然後佢哋就 keep 住用嗰3-4招去拍一啲人哋睇完學完唔會識嘅 tutorial 啦，即係佢就係吸引你去 share 同睇，但係其實你係唔會學得識㗎啦。我想問下，譬如咧例如而家咪好多人中意跑步嘅，好似係咁有人搞啲 run club 嘅，你搞一個跳繩 club 得唔得？我覺得可以嘅，但係個位就係即係我覺得我當初點解開始做 online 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 online 有佢好嘅地方，就係因為你可以將你嘅嘢好唔限你嘅人數或者地區去做，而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可以將我嘅 knowledge， 我覺得我自己喺跳繩上面好多 knowledge。但係因為而家個問題就係香港嗰個跳繩嘅 community 仲係好細啊嘛。我覺得香港比起其他國家，比起其他地方嚟講，其實算係好大嘅啦，即係as in 個 percentage 好大嘅。咁所以其實某程度自己有自己喺屋企跳嘅啫，就唔會約出嚟一齊跳，交流下咁。我哋會嘅，但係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就係大家都好需要喺揾到食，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每個教練其實都好 focus 喺，即係每個人啦都會好 focus 喺教班咁樣去做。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可能我哋教練就成日會走學校啦，走表演啦咁樣。咁所以某程度上其實可能例如你搞 run club 或者你 build 一個 community 出嚟，其實未必喺香港可以 convert 到咁多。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最大嘅 issue 咯。咁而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嚟講就係，我覺得我自己有呢一個知識。有呢個 knowledge， 有做 content 嘅能力，所以我覺得即係我有多少少想就係，我覺得我好需要用到 internet 嘅 power 去將呢一樣嘢 spread 得再快啲，因為我覺得即係其實跳繩係一個好普通嘅 tools 啊，其實佢最難嘅位就係啲 knowledge 咯，就係因為啲人唔識得點樣去跳，咁所以我覺得個位就係我係需要去諗究竟要點樣將呢啲 knowledge 可以用一個 efficient 啲嘅方法去散出去。咁我想問下，好似我訪問佢咁今日，咁你今日整呢一隻歌係最大嘅目的係想做到啲乜嘢啊？我覺得本身一開始咧就係我覺得我上年去到某個位就係我好 depressed 啊，因為我斷咗隻腳啦。係滑雪啊？係啦，係啦，整斷咗隻腳啦咁樣。咁然後我又前一屆世界賽諗住退役㗎啦，諗住攞埋最後一次獎，然後俾人計錯咗分啦，然後係啊，我記得啊。係，然後我就好 depressed 啦，即係我覺得係咯，我唔有少少覺得我唔知應該要再做啲乜嘢。然後我覺得 content 某程度上其實我覺得大部分 content 即係要做嘅我都有嘗試過。咁我就覺得其實好似音樂係一個好大嘅部分喺我嘅 content 入邊啦。係因為跳繩好需要音樂啦，係啦。咁我亦覺得我哋比賽嘅時候會 edit 音樂啦。咁我就覺得其實如果我有一日可以用跳到自己嘅歌，係好好啊！咁我就咁就做啦。咁我同埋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新嘅 exposure，即係除咗 on video format， 因為其實片你睇過一次，你唔會再睇過。但係你歌係你會 on repeat 咁聽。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係我需要去學一啲新嘅嘢。好啊！咁然後我就係咯，就有呢件事啦。然後咁啱我就識咗展明啦。咁佢都係一個 creator， 然後做咗即係有 label 簽咗佢咁樣。咁然後佢就可以有多少少就係有一個 creator 嘅 perspective 去做呢個音樂。咁所以我就係咯，就去咗台灣做呢個。咁因為一開始我都係冇 connection 啦，然後周邊有啲咩我就揾係啦，咁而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向，因為我覺得我都好想以一個 creator 嘅 perspective 去做一首歌，因為我覺得大家如果有聽首歌嘅話，其實我首歌有好多位可以拎嚟做 content。係啦，咁所以我就會好希望咁樣咯。而我會覺得
呢首歌某程度上係有少少想講我自己故事，就係先我嘅人生就係即係由我中學開始，我開始跳繩啦，然後我嘅學校就問我你係咪唔想入大學啊？跳繩揾唔到食喎，即係唔係學校講嘅，我其他人講嘅，跳繩揾唔到食喎咁，或者跳繩都係一個好 minor 嘅運動。係。咁由開始啦，然後去到我 quit U 啦，然後我去到 COVID 啦，好多嘢。其實我覺得有好多時候身邊嘅人都會唔睇好你。係，然後就會 keep 住講好多説話俾你聽，就話你唔得啊咁樣，我即係點咧，都要跟住社會嘅路行。咁但係當然我都有後悔過嘅，即係先 COVID 嘅時候，我真係。但係唔係喎，我覺得 so far 其實你因為跳繩都得到好多好好嘅嘢啊。係，我覺得依家唔係咁，但係你有時望住你啲 friend 身邊可能硬腳咁樣，咁佢有一個好穩定嘅人工又唔使搏命咁樣。OK，係即係你會覺得啊，究竟我放緊工仲吸緊片喎？但係你 enjoy 你自己做緊嘢啊嘛。但係嗰啲人未必 enjoy 佢個 life 嘅，可能佢9至5跟住翻工好悶，然之後硬腳，但係佢都冇個 life 喺度，即係佢冇嘢去拼搏，或者佢冇一啲嘢係令到佢值得去，令到佢個人係點樣講咧？即係令到佢每日都好期待一啲嘢，或者係係啦，即係可能佢話：唉，我又翻工啦，我又放工，雖然我硬腳，我今日都唔知做咩好咁樣，係咪先？我覺得係唔一樣㗎。係嘅，但係我覺得即係你睇我好，我睇佢好咧，即係我哋唔辛苦咩？即係你諗下，辛苦啊！係啊，即係你諗下，我連搭車都吸緊片，我搭車都覆緊鞋，即係你諗下，其實我哋真係人生嘅每一秒都好似喺度做緊嘢。我有陣時都會咁樣諗，我有陣時都會啊，以前唱即係可能撐上台唱3首歌15分鐘就有一個錢，而家做到隻狗咁先得到嗰個錢。啱啊！點解要咁樣啊？啱啊！所以你會覺得啊，其實係咪咁樣好啲咧？咁但係即係當然啦，你話依家做 content creator 或者係當然可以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嘢。係啊。咁但係個位就係即係我成日都喺度諗就係，即係我覺得咁啱好彩我細個讀書又好啦，之後又唔係咁啱嘅，即係我都但係我咁啱讀書又唔係幾好。唔係，係之後我覺得我做嘢又唔係差啦，即係我成日都會諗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喺 corporate 嘅世界入邊，即係我覺得我自己應該都會去到一個唔差嘅位，係。然後你就會開始諗翻，即係尤其是 COVID 嘅時候，我真係冇飯開，然後我要每個月俾緊租俾緊糧，你就會諗我喺度做緊乜嘢？係啊。即係咯，你就會好 fresh 啦，然後即係我覺得我做呢首，我都有曾經經過咁樣。係啊，即係我係咪要揾份正職咧？其實我都反而想知道係，其實你即係以前嘅經歷有冇話邊個 moment 你會覺得啊係啦，我要或者有冇啲聽過一啲説話喺度你？其實 so far 我自己咧，即係咁樣講啦，你永遠咧都係入行頭1-2年做新人嘅時候，好多嘢做，好多人識你咧，然之後咧就會開始慢慢即係跌翻落嚟嘅時候咧，你不停咁樣做咗啊，其實呢條路係咪真係啱自己行咧？同埋我唔知道，可能 so far 我入咗行咁多年咧，我都唔係話特別 audience friendly，即係可能而家先即係轉咗自己做 influencer，即係可能都會即係可以個感覺上令到人哋即係親和啲、正面啲咁樣。唔知點解之前都唔係好 audience friendly 啊。咁我諗話死啦，我其實係咪要繼續做咧？咁樣到底會做幾耐咧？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而家算唔算冇？我係 give up 咗咁啊，好似都即係我又唔算完全 give up，係咪咧？所以喺度呢個好尷尬嘅位就我又唔係完全 give up，因為我都仲有好似有隻腳趾叉咗入去咁樣，冇半隻腳，得隻腳趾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我自己真係睇，我會去到呢個年紀，即係我唔會逼得自己 push 得自己咁辛苦咯，反而我會 enjoy life 多啲咯。係啊，我都有掙扎過就係，我要唔要繼續做？定係即係可能譬如出唔出新歌，我都掙扎咗好多年，到出到而家都未出咁樣啦。因為我好驚，因為我記得去到我第4隻碟嘅時候，我都係自知嘅。然之後可能出咗嘅時候，都會喺網上面好多人，哇！呢個人仲唱歌，仲行出嚟做咩啊？咁樣即係聽到呢啲説話，即係你都會好唔開心啦。當然，但係即係就係因為而家仲喺度，點解會仲喺度仲諗出唔出新歌？就因為聽過呢啲説話嘅時候，咁你再出新歌，即係同一班人可能又會行出嚟，你仲行出嚟，隔咗10年你仲行出嚟，即係咪啊？即係你算啦，你死心啦，你唔好再唱，但係你即係你揾第啲嘢做啦咁樣，即係可能都會去 care 呢一啲説話。即係我自己都幾即係
好多人都會話，其實你做得呢行你就預咗人哋會講呢啲説話，即係你唔使太擺上心啦，你唔好睇咪得咯，咩，其實好難㗎。即係睇完真係會係啦，即係你邊日即係咁強大咩大佬？咁強大你1000個 like 都補唔到。係啦，即係嗰啲 haters 嘅語言係真係佢會真係好辛苦啦。你睇完之後，咁但係有陣時咧好得意嘅，即係可能當我唔出歌啦，但我間唔中又會碌下自己啲video啊，或者間唔中有啲人有啲陌生人啦，即係 send message 俾你，就會話哎呀好掛住你唱歌啊！但係你睇到嗰啲留言就會好開心，跟住就會諗係喎，其實我點解要聽嗰啲唔好嘅説話？我唔 focus 喺呢啲好嘅説話嗰度咧。真係。即係我而家就開始學識要 focus 喺一啲真係中意聽你唱歌，或者係關心你，真係想聽你唱歌嘅人嘅説話，instead of 去聽嗰啲刻意嘅攻擊咯。咁所以我仲學緊。我都覺得係嘅，即係我覺得咧，我出歌前咧，我其實咧，我有一條片我未出啦咁樣。咁我有個條片就係我係咁同我個製作人講話，其實我唔想人哋覺得我好想紅。即係我有一個咁樣嘅，因為我唔知你係咪講，即係當你好似 present 到你好想紅嘅時候，啲人就會行出嚟攻擊你，就係話唔係啊，你唔想紅佢都攻擊，係啊，你又啱啊！幾時行出嚟話我好想紅啊，大佬？你又啱，我中意唱歌啫，我想唱歌啫。係啦，即係我成日都會俾人 comment，我好中意出位啦，但係其實我想講我真係唔係我明啊，人樹大係會招風，但係唔係，即係總之有啲人就係睇你唔順眼，佢就會攻擊你㗎啦。所以呢啲都係一個好緊要嘅課堂。係啊，所以同埋即係我覺得依家我都係學習緊嘅，就係我覺得即係可能有時你會見到一條片，可能即係我個感覺覺得做 content 都要睇 set 啦。咁我會覺得有時你睇完一條片就會覺得其實今次 perform 得唔好喎咁樣。咁但係你開始就會諗緊我係咪做得唔好咧咁樣。咁但係我記得又係 Threads 有個説話啦，就係有個人 post 咗一樣嘢，就係其實你 imagine 有300個人300個 likes 坐咗喺度聽你講嘢，其實呢件事其實個影響力都已經好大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其實我好似應該要再 focus 喺多啲就係。已經有睇咗同埋 like 咗嘅人，而唔係真係 focus 喺呢條片會唔會爆咧？即係我覺得係爆係重要嘅，但係有時候你影唔影響到人，或者你會唔會令到人哋去 pursue 佢哋想做嘅嘢，其實都好重要，更加重要咯。我覺得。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個好難嘅心理平衡啦。即係你話我依家我已經 prep 咗自己會唔開心啦，係啦，閂埋燈自己獨自垂淚。係啊，真係。咁但係嘅，我覺得呢樣嘢都係要去學習嘅，係啦。而即係我覺得好似例如我本身係諗住就係出一首歌就算，即係我唔係好想唔得㗎，會上癮嘅。係，我覺得會上癮嘅，即係你會出完之後，有好嘅 feedback 又好，咩都好，但係你永遠都會，我下一首會做好啲咧，或者唔係喎，有啲新嘅 idea，不如又再試下咯，咁樣，即係一定會啊。係嘅，所以我就會覺得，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即係我會覺得今次我就會開始 take 就係我唔會再理我自己係咩位置，然後我就係要放自己落喺地下，就係我每一個唔好嘅 feedback 或者每一樣嘢，我都要再睇下要點樣再做得好啲。咁而我覺得即係呢個都係我嘅新嘅開始。咁所以我會覺得都係好嘅。而我都真係越嚟越覺得我好希望就係我都好想跳繩嘅人就係唔好就係覺得要拍一個好難冇人做過或者你做唔到嘅花式個片先可以 post。所以我會覺得好多時候你想去 promote 一啲嘢或者去宣傳 consistent 去做一啲嘢會好啲咯。係啦，即係我覺得我都好希望我就可以 keep 住 create 一啲咁樣嘅 challenge， 然後令到人哋可以 post 多啲片 on platform， 令到我哋個運動可以俾人睇到。咁所以係咯，即係我希望慢慢做落去嘅時候，啲人會明白。而我都希望即係自己學識就係唔好淨係喺呢一點睇呢件事成唔成功，然後就去定斷自己係咪一個成功嘅人？我覺得成功唔係最重要，我覺得係個過程。我覺得好難嘅，即係你我唔知你係咪講咩，即係你都會掙扎嘅位就係perform 得唔好，即係我 put 咗 effort 落去，咁你都係希望其實啲人會睇到或者係啦，咁所以我今次唔成功唔代表下次唔成功㗎嘛。係嘅，咁但係我都覺得我都嘗試就係去 enjoy多少少個過程，因為我覺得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好
好 outcome focus 嘅，即係我覺得尤其是運動員啦，即係即係你會嗰度係嗰度，我就要衝到過去。但係其實你之後大個咗做嘢，好多時候唔係咁 straightforward，就係你努力咗，你就一定會去嗰個位。係。咁所以做運動係努力咗，一定會去嗰個位。做歌未必。係你啱。做歌未必。你啱。但係我會覺得就係我會嘗試，即係我覺得我依家我覺得好似做完呢首歌之後，我覺得有少少就係去 build 翻自己嘅價值，然後我會覺得即係。其實依家都係好似我啱啱開始做 content 咁，就啱啱 post 其實冇乜人睇，咁然後你 keep 住 post 落去，或者你 keep 住做落去，其實就會多咗人知道有呢件事嘅。好好啊，呢個心態。我希望，因為我覺得好攰啊！我想講啱啱出完之後，就我覺得每一件事都會，即係你每一個 content 或者每一件事你 line up 嘅事，其實都會有啲小意外啦，即係你就會覺得開始好 frustrated，但係我覺得我而家都係每一日開始調整緊自己嘅心態，就我要同大家傾，係啦，我要嘗試去做咁樣咯，係咯，咁所以加油，期待你第二隻歌。好啊，咁我使唔使俾你？你都聽咗未㗎？咩啊？我有聽咗一半咯。我哋聽下隻歌，係我哋聽下隻歌。我攞個。我特登為咗呢一個買咗個 speaker， 唔係根本買咗個 headphone。我以為你買個 speaker 添。好，咁我哋